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我嘅新節目啊，阿 Jan 大腦便秘中。咁呢，點解會有個新節目嘅呢？就係因為呢，我覺得有個夜晚嘅系列，咁我應該整翻個日頭嘅系列，所以呢個系列呢，係3點鐘，下午3點鐘，適合下午3點鐘去聽嘅。咁呢，今日呢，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啊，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壓力大到俾人用白車送咗入院？我自己就試過。咁呢，話說呢，要講翻好耐之前啊，因為其實呢，呢件事都喺我中學嘅時候啦。咁話說當年啊，我呢就係讀緊中五嘅時候啦。因為呢，大家都知道呢，中五係一個好關鍵嘅時候，中六要考呢個 DSE 嘅公開試啦。咁我就好緊張嘅，自己嘅成績亦都好緊張，我 DSE 嘅表現。咁所以呢，呢個壓力呢就好大。當時我壓力好大，同埋呢啲老師呢不斷咁樣講呢，就話你入唔到大學就冇前途。咁就令到我嘅壓力更加大，令到我更加驚啊！因為驚自己入唔到大學，然後就乜都冇。哇！當時我仲好記得呢，啲老師喺度計晒呢入大學嘅 percentage，話係18% 啊，跟住喺度講話哇好難入啊，但係入唔到大學呢，你人生就玩完啦！即係會散播呢一種嘅氣氛俾啲學生，即係令到我就好驚讀唔到大學。咁跟住之後呢，忽然之間呢，有一日啦，我好記得我上緊化學堂嘅時候，我係忽然之間心跳加速，我 feel 到我自己有心卜卜卜卜跳得好快，然後跟住我係呼吸都好急促，然後呢，我係四肢我兩隻腳兩隻手冇晒力，跟住眼前呢係即係一路見到眼前嘅嘢變黑，我係開始睇唔到嘢啊。跟住之後老師就見到我呢面青口唇白，忽然間即係個人個狀態好奇怪，於是呢，就叫咗2個同學仔送咗我去校務處啦，稱住我咁樣去校務處。咁嗰下我好驚啊，因為我唔知道自己個身體發生緊啲乜嘢事。咁落到去校務處呢，校務處嘅職員呢，就打咗俾我阿爸，問佢啊，你個女而家咁樣嘅狀況要點樣做啊？跟住我阿爸呢，就哇即刻打999 call 把車啦入醫院。咁跟住之後呢，先至 call 把車送我入院啦。咁嗰陣時我係佢哋仲要 call 嗰個聖約翰救傷隊咁樣，然後入院嗰陣時我好記得去入醫院，跟住坐喺急症室咁樣啦。咁我係完全唔知發生緊咩事。當然喺白車上面嘅時候呢，即係嗰啲救護員呢，即係有幫我量心跳啦，就發現我心跳跳得好快，但係都冇講發生緊咩事，即係我都唔知自己發生緊咩事。咁去到醫院，咁跟住去到急症室，咁就去 check 啦，check 晒心電圖啊，咁就完全冇事啦，身體好正常。咁跟住就好正常，跟住就俾我走咗啦。咁我都唔知自己發生緊咩事，醫生亦都冇講發生緊咩事。咁跟住之後我係好即係好疑惑，即係完全唔知點解我自己個身體會咁樣，我唔知點解我會忽然間心跳加速。返到去學校啦，老師亦都冇理啦，社工亦都冇理啦，即係冇乜人問我喂，究竟我做乜嘢啊咁樣。但係我好清楚就係一定就係我有好大嘅壓力而導致我有呢個狀況，但係我唔知道究竟呢一個狀況究竟係啲乜嘢。咁跟住就冇啊，咁都要考試，都要考 DSE。咁跟住我只能夠令到自己盡量唔好心跳加速，咁我就唔飲咖啡啊。一 feel 到自己喂個心跳好似跳得快啲咯，咁我就stop 自己，喂唔好再令自己有呢個狀況。但係我都完全唔知道究竟當初嗰個狀況係啲乜嘢。咁尋尋覓覓咗好多年啦，我都唔知究竟係發生緊啲咩事。直到有一次
我呢就揾到個答案啦。咁我就發現原來呢個係叫做恐慌啊 ，panic attack。咁呢一樣嘢呢，係其實係有少少係焦慮造成嘅，咁就會令到一個人無啦啦陷入咗一種好似就快就快死嘅一種狀態咁樣咯。咁呢一樣嘢呢，我知道咗之後，我就發現原來有太多嘅焦慮，原來有太多嘅情緒會令到自己身體係會有一啲反應出咗嚟。而呢一樣嘢就好切身，我感受得到，喂，原來呢，身體健康除咗身體上面之外，心靈上面呢嘅健康都好重要。所以呢，跟住之後呢，自此以後呢，我都會同人哋講呢，就祝人哋身心健康啦，而唔係身體健康，因為我覺得心靈上邊嘅健康都好重要啦。今日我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就祝大家身心健康。咁啊，希望聽到嘅觀眾呢都係可以日日都開開心心啦，咁啊好平和嘅心態去面對日常嘅挑戰啦。咁希望下一集又再見到大家。好啦，我哋大家都努力工作，加油。By the way， 我考完 DSE 之後呢，啲成績係唔夠我考入去大學嘅。不過跟住又係另一個故事。